我相信好多公司佢哋都需要人手入 invoice 或者入一啲 data 落去個 Excel 或者係 Google Sheet 嗰度。其實呢啲工序係非常之嘥時間啦，而且其實對公司嚟講亦都冇咩特別大嘅價值。而呢一個 automation 就可以幫你解決啱先我講嘅嗰啲問題，將你哋嘅效率提升最起碼10倍以上。所以呢個會一個簡單嘅 demo 啦，可以話俾你聽我哋個 AI automation 可以做到啲乜嘢。For example， 我哋用 invoice 為例子啦，你可以見到我哋而家有3個 invoice 啦，喺個 Google Drive 嗰度。實際上係啲咩？有幾多張？其實都唔係太重要嘅啫。我等陣會再做一個示範俾你睇。跟住你會見到我哋喺 Google Sheet 嗰度，我哋有唔同嘅 column 啦。實際上啲 column 係可以 custom 嘅，個格式亦都唔係 fix 嘅。假設我哋要入一啲資料落去，我哋需要逐張咁樣打啦。其實係非常之嘥時間 ，especially 如果你係有好多 invoice 去處理。跟住我就會示範下究竟呢個 automation 可以做到啲乜嘢啦。當我哋撳 execute workflow 嘅時候，佢就會自動去 detect 我哋 Google Drive 入邊嘅資料啦。再將嗰啲資料去傳送翻落去我哋個 Google Sheet 嗰度嘅。你可以見到。例如係咁樣啦，喺呢個過程入邊，我哋唔需要人手做任何嘢，佢就會自動幫我哋 detect invoice 入邊嘅資料，跟住入落去個 Google Sheet 嗰度。相比起你人手入，個效率係絕對快好多嘅。你可以見到啱先我哋3張 invoice 就喺1分鐘都唔使嘅時間入邊就入晒落去個 Google Sheet 入邊，而且係非常之準確。我哋有 double check 過，基本上所有嘢都係符合翻 invoice 入邊嘅嗰啲 data 嘅，包括係數量啦、價錢啦，同埋嗰個 building address。其實就正如我啱先所講啦，其實呢一個 system 就唔單止係 for invoice 嘅。實際上如果你有其他需要輸入文字嘅工作，都可以通過呢個 AI automation 去完成。For example， 我舉一個例子，我哋有一個求其喺網上面揾嘅元朗茶餐廳嗰啲單咁樣啦。假設你要輸入呢一個單落去個 Excel 度，其實你可以見到，譬如牛腩湯啊，跟住單面煎蛋啊呢啲嘢，其實打落去都嘥時間噶嘛。我哋都可以一樣將佢放落去呢個 Google Drive 嗰度啦。等呢個 automation 去 detect。我哋可以試一次。OK， 我哋可以睇下，佢係非常之準確咁樣記錄落去我哋個 Google Sheet 嗰度嘅。我哋可以對比下，你可以見到啦，無論係個價錢啦、數量啦，定還是係嗰啲 product，你可以見到全部都係啱嘅。所以就好似你見到嘅咁樣，呢個 automation 可以大大咁樣減輕你輸入文字所需要嘅時間啦，幫你提升效率。呢個就係一個其中我哋可以攞嚟應用嘅例子啦。